如果你想設定嗰個產品有唔同嘅顏色嘅話呢，咁有兩種唔同嘅方法㗎。咁第一種就係話你可以喺翻呢度啦，產品管理。第五個呢，呢度有一個叫屬性管理啦。咁你就本身我哋就可以喺呢度新增一啲屬性，例如話顏色啊或者尺寸咁樣。咁我可以喺呢一度呢舉個例，例如話我哋打123咁樣啦。跟住呢度你可以揀翻佢屬於咩類型，佢係屬於圖片啦、顏色定係文字咁樣都得嘅。咁咩叫文字呢？即係你話大碼細碼啊，圖片就可以俾你 upload 啲圖片上去啦。跟住之後嚟講顏色嘅，咁你亦都可以 set 翻就係話嗰個顏色。咁你話假設 set 咗之後就會好似而家呢個咁嘅樣啦。跟住之後我哋嚟話舉個例顏色，咁我哋揀翻呢個叫管理選項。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對嚟話，我哋想加一個新嘅顏色，我哋打翻落去，跟住喺呢個色碼咧可以揀翻唔同嘅顏色俾翻佢睇翻。咁儲存咗之後就會咁嘅樣噶啦。之後嚟講，咁你話個產品要點樣設定呢？咁你就喺呢一度，你新增產品或者係編輯產品都得。咁你設定咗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咧叫做話喺款式，我揀翻啊，係啦，簡單產品啦。sorry，呢度咧揀翻多款式產品，跟住喺呢個款式咧就可以叫新增款式。咁我哋就可以直接打啦，呢度嚟話紅色咁樣。咁呢度我哋就要剔翻佢係紅色啦。跟住呢度 SKU 我哋生成翻個俾佢，跟住打翻個價錢啦。咁如果你話你要有埋尺寸嘅，你話紅色再加 S 碼嘅，你就可以咁樣去揀啦。咁如果你話哦唔係㗎，佢係紅色嘅咋咁樣，咁就可以咁樣 set。咁如果你話你要再加一個黑色嘅，咁你就咁新增款式啦。跟住之後嚟講，呢度就打黑色，呢度就揀翻黑色。咁啊，呢度你自己打翻落去就得㗎啦。咁你話喂唔係喎，我有好多隻產品次次都唔同喎，咁我次次都喺呢度新增，我咪覺得好辛苦咯。咁唔係嘅，咁你可以喺呢度有個叫新增專用屬性。咁呢度嚟話舉個例，我打翻123咁樣為例啦，跟住呢個屬性咁你自己可以打翻佢啦，跟住123456789咁樣。OK，咁我哋咁建立屬性啦，建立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咁新增款式。喺呢度佢就會多咗123456789呢啲啱啱嘅選擇。咁記住喎，呢一度新增專用屬性呢，係淨係貨你呢件產品嘅啫。其他嘅產品咧唔會見到。如果你隻產品個選擇都會唔同咧，你就可以喺呢度咁新增專用噶啦。即係話佢就係貨呢件產品去加嘅啫。咁點加法咧？例如話呢個你打翻係123啦，跟住你 SKU，咁你價錢你可以留空或者打翻落去都得。跟住嚟講嘅，咁誒下一步咧都可以咁樣去打翻嘅。跟住你就打翻456啦。咁如果你話你呢件產品嘅嗰個選擇係有唔同嘅個圖片嘅話，你就喺呢度上載翻個圖片。咁同埋就話呢個選擇係唔同嘅運費都可以咁樣去獨立去選擇嘅。咁好啦，我哋打翻先，呢度生成翻。好啦，儲存咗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睇翻啦。你見到呢度咧就會有唔同嘅選擇咁樣噶啦。